就叫做 Mono。咁呢個 Mono 咧係嚟自天狼星嘅一啲智慧嘅教師啊。咁呢啲可能係啦，你聽落之後咧，你就會大概聽到呢一個又係似曾熟悉嘅一啲 characters 咁樣啦。咁呢個 Mono 咧就係唯一對人類相對友善嘅外星種族，佢哋都係嚟自咧天狼星嘅星系嗰度嘅，係高度進化嘅兩棲類智慧生命。佢哋嘅外貌係兩棲類嘅身形結構，既能夠咧喺水中生活，亦都係能夠喺陸地嗰度生活，擁有魚類同人類混合嘅特徵。係咪即係美人魚啊？有高度發達嘅精神心靈感應能力，能夠喺時間旅行咧係跨維度咁去移動嘅。咁而呢啲 Mono 嘅使命係啲咩呢？佢哋嘅使命咧係教導同啟發人類，係幫人類咧去重新發現佢哋失去咗嘅宇宙知識。佢哋向人類咧去傳授呢啲先進嘅天文學嘅知識啦，特別係關於呢個天狼星系統嘅詳細信息啊，關於生命輪迴嘅精神同埋永恆嘅智慧啦，人類真實嘅歷史同埋宇宙地位嘅知識啦，未來回歸宇宙大家庭嘅可能性啦。根據呢一個西非一個叫呢個多貢族嘅傳說咧，呢個 Nommo 嘅種族啊，佢曾經咧對人類進行過一個好深刻嘅教導儀式。咁呢個儀式咧就喺 Nommo 裏邊咧揾其中一個成員出嚟，跟住咧就喺人類面前咧係自願犧牲自己，然後將呢個 Mono 呢一個成員咧嘅身體切成一塊塊，係分俾咧當中喺呢一個儀式裏邊嘅人去群食呢一個 Mono 呢個成員嘅肉，然後咧再透過一啲神奇嘅力量咧，係令呢個 Nommo 呢一個成員咧係重新復活翻。